開始啦。好多謝各位嚇。咁今晚咧，我哋就講八仙。咁我哋都係同我同門張偉豪一齊講嘅。咁俾啲掌聲佢，大家好。咁啊，八仙咧，偉豪啊，我哋中國嘅大神仙8個大神仙啦。咁你又我哋成日都聽見人哋講，我哋細個讀書已經聽嘅八仙嘅故事啦，係嘛？咁究竟八仙裏邊包含邊8位大神仙？同埋我哋細個讀書成日都話八仙過海喎，你知唔知八仙過海其實係指啲咩事幹嘅咧？八仙過海，各顯神通係嘛？哇！咁八仙過海，大家應該都有啲聽過，因為係一個中國好一個叫民間嘅信仰啦，啲嘅神仙嘅故事嚟嘅。咁八仙而家見到啦，我哋知有一幅八仙圖咧，就喺玄學院裏邊咧就拍落嚟嘅。咁啊睇到佢哋其實各有各嘅特色嘅。咁八仙過海係咩意思咧？八仙圖其實話説咧，原來咧喺當時咧，八仙咧就去參加西王母嘅一個宴會啊。咁喺邊度就喺呢個叫做咩山啊？嗰個叫做崑崙山啊！大家唔好誤會，以為個崑崙山就係我哋凡間呢個咁嘅崑崙山，其實喺上邊氣化嗰邊氣化咗嘅一個崑崙山上邊咧，參加西王母嘅宴會喎。咁好啦，當時咧，哇！大家好開心啦，飲飽食醉啦，個個有少少醉意紛紛。不如話咁啦，今日我哋唔好騎個雲，唔好騎個河，亦都唔好啊，又用風火輪啦。我哋不如咁咧，大家試下各顯自己嘅才能，睇下有冇辦法係經過呢個東海翻我哋自己蓬萊嘅地方，但係就唔準用自己嘅坐騎咯喎，就係用我哋嘅方法睇下有咩辦法可以翻得去。咁而是者佢哋咧就各自咧就用佢哋自己嘅法寶啦。咁你大家會見到有啲佢哋手揸住唔同嘅法寶嘅。咁呢間我哋會逐樣話俾大家知啦。咁當時就係咁樣，佢哋就係個比賽，就翻去自己所住嘅地方，所以你就叫做八仙過海。個海就係講東海啦。係啦，冇錯啦。咁啊，我哋今晚咧就借呢個機會講一講八仙啦，因為文獻歷史上面講八仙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啦。咁我哋攞個最中肯嘅，同埋大家都接受化嘅，同埋我哋加啲基文去演述佢啦，咁就應該對八仙有啲認識啦。同埋我哋借呢個機會，今晚我哋都想同呂順陽祖師呂洞賓咧洗一洗塵啊，因為呂洞賓咧成千幾年以來咧，俾人哋屈咗一個叫做呂順陽三氣白牡丹嘅故事嘅。咁我哋好在清朝民初嘅時間啦，呂祖就出現咗一次，咁啊將呢個咁嘅謠言咧就辟除咗，因為冇理由一個大神，呢個呂祖咁大嘅仙性係咪？而家道教嘅掌門人，佢點解會三氣白牡丹咧？三次氣龍白牡丹，白牡丹有歌技嚟噶嘛，係咪？稍後我哋會一一同大家解説嘅。咁好啦，咁不如我哋按年曆月咁樣去介紹八仙好唔好啊？因為時間嘅關係啦，每一個仙性我哋都係有限嘅時間去解説。咁希望大家對八仙多啲認識啦。好，第一個就係我哋叫做鐵拐李啦。咁啊，其實佢本身咧就係姓李啦，叫名媛啊，叫邢陽。點解會叫鐵拐咧？咁其實就因為有個故事嘅。咁啊，最後咧佢要動拐杖啊，鐵拐杖嘅。咁話有兩個説法，一話呢位李道長咧，李仙人咧，佢出生於周朝，佢嚟而家3000幾年。又有一個説法話佢春秋戰國時代，佢嚟而家2500幾年，唔緊要啦，都係相差幾百年啦，係咪？太耐啦，冇人可以去引證嘅。咁佢導引佢成仙嘅師尊咧，因為我哋大家都知大名鼎鼎嘅我哋嘅道祖太上老君，睇下太上老君點樣度化佢啦。咁啊話説咧，佢就出生嘅時候咧，佢就幾千年啦，係咪？咁佢就一路修緊練嘅。喺嗰段時間佢修緊練嘅。咁佢修練到係一個陽神出竅嘅地步，即係但係佢叫做陸地神仙，就未能夠練成嗰個九轉金丹嘅，所以就未曾做到一個最成功嘅階段。但係佢起碼靜坐嘅期間咧，佢可以將佢自己嘅元神出咗竅嘅。咁佢出咗竅之後咧，有一次佢就去咗呢個天宮上邊嗰個崑崙山嗱。頭先偉豪都講咗話，我哋必須要用呢個地圖去鐵塔去解釋天界嘅。頭先黃道長都講咗啦，黃士英副主席，佢話咧，當呢個原始嘅氣一開咗之後，就分咗陰陽二氣。陰陽二氣一爆裂咗之後，萬物都係靠陰陽二氣去生，包括我哋嘅人類、地球一切萬物啦嚇。咁然之後陰陽二氣一裂開咗之後咧，就輕清嘅陽氣就上浮成天，我哋個天界嘅。咁啊，重濁嘅陰嘅氣咧，就成為我哋而家踩住嘅地球。我同你見到呢個實物嘅地球，我同你都係呢個喺呢個地球嗰度生存緊。咁天界上邊咧，
就係有12重天嘅，由呢度望上去咧，一路望到去最高12重天，就大仙大聖咧就喺第12重天嗰度休息啊，同埋工作嘅嚇，好多都退咗休噶啦。咁我哋人界嗰裏面望上去，你1、2、3、4、5、6、7望到第7重天，我哋見到一個係叫做北斗七星嘅一個7重天嚟嘅。咁7重天咧就係我哋日同夜，我哋地球跟住7重天呢個北斗七星嗰支柄去喐動嘅。好定期咁樣，每日24小時去喐，所以有月光有太陽，好定期咁樣有4季嘅出現，就春夏秋冬循環不息，所以我哋叫陰陽天。我哋而家生存喺呢個人海咧，我哋一路望上去第7重天都係不斷咁樣喐嘅，有日頭有夜晚，所以我哋叫陰陽天啊。如果要離開咗陰陽天，佢第8重天一路上去嗰個天界咧，就叫做不動天唔喐嘅。咁點解會有天界咧？就頭先我講咗係氣象嚟嘅，你神仙就住喺氣象，我哋人類係一個有質嘅身體，就住喺呢個下邊個地球啦。好啦，咁去到7重天再以上唔喐嘅咧就仙界嚟㗎啦。咁喺第9重天同第10重天之間再爆開一個咧，好似而家我哋呢個4海同埋7大洲，好似一個地球咁樣嘅啊。咁啊，地球呢個咁嘅仙界嘅境況咧，就係好多大仙、大佛、大聖啊，包括西方嘅耶穌嘅回教等等咧，佢哋有各自己嘅世界。咁所以我哋如果講埋你聽，大家去到呢個第8重天、第9重天、第10重天咧，嗰啲另外一個世界就好似等於我哋而家望到嘅世界係一樣嘅。啊，神仙就係居住喺嗰度。咁我哋成日細個聽人講幫助人幫到底啦，送佛送到西啦。咁你唔好以為真係將個佛送到去西就係個人印度嚇或者尼泊爾，並不是嘅，係去到9重天、10重天，另外一個境界，嗰個係氣象嘅境界，就係神仙居住嘅境界，亦都係西方嗰啲聖人、耶穌、回教、天主教等等咧，佢哋各自有自己嘅地方嘅，中東啦、歐洲啦同埋西方嚇一樣嘅，就好似個世界，不過佢氣象，因為神係氣嚟，咁啊氣是形形是氣，佢睇到我哋睇佢唔到，我哋實物嘅只有睇到實物嘅嘢，神嘅嘢佢睇我哋唔到，神嘅嘢我哋睇唔到神，只有神睇到我哋，因為佢係氣是形形是氣，阿呂祖講嘅。好啦，咁話說有一日咧。呢個李大仙咧，嗰時未成仙嘅，但係佢可以煉丹煉到可以元神出了。咁佢就出咗一路上到9重天咧，佢就知道有一個會要開緊啦。呢個就係東木公開緊會喺昆崙山，喺天界上邊嗰個昆崙山啊，即係昆崙山即係印度新疆嗰邊啦。咁啊，亦都佢知道有個赤松子參與呢個順會，就唔係而家黃大仙嘅赤松子，而家就係講緊東華帝君嘅木工，加上有一個赤松仙人係舊陣時嘅神農氏啊。公元前2000幾年前，至公元前1600幾年前啊，教我哋耕種、教我哋去嘗百草嗰位神農氏，佢哋而家都3000幾年啦嚇。咁佢知道有2位仙人喺昆崙山上面開會，佢就追蹤佢啦。佢話呢度話呢種機文嚟嘅嚇，機文自述。佢追蹤佢想點樣啊？想認識下東木公啦、東華帝君啦，即係同埋赤松仙啦，希望佢教佢。九轉丹環啊，練到最高嘅境界。嗱，點不知咧？佢就去到之後咧，就揾到上邊嗰啲真人教佢咧，就係只係見咗面就教唔到佢竅門啊！嗱，佢自己又話㗎，佢話佢點解要去嗰度去參加個聖言啊？佢話係好覓金丹構妙緣，蒙道君即係太上老君吐真言，即係原來佢亦都見到太上老君喺上面開緊呢個大會，但係點解未曾柳色説題傳？咁啊，原來佢。通唔到，教咗佢太上老君教咗佢學金丹嘅妙法，佢通唔到，於是乎佢就落翻陽間啦，咁啊自己再修練啦。咁啊有一日太上老君知道佢咁好道咧，走去就約佢去華山，唔係我哋而家嗰個陝西省嘅華山咧，又係天宮上面即係9重天同10重天之間嗰個世界嘅華山，約佢再叫佢元神出竅，去嗰度教佢煉丹大法，知道佢呢個人好好道。咁佢好開心啦，咁啊又話約佢7日喺嗰度見面，咁佢就同嗰個佢個書童講：我要師傅咧，我要再出竅7天，陽神出竅。咁你守住我呢個肉身，我7日翻唔到你，7日之後唔見我咧，你將我肉身燒咗，因為我已經成咗道噶啦。太上老君約咗我，教咗我啲竅門。咁我書童話：梗係好啦，咁好啦，護住個師傅7天嗰個屍首啦，即係唔係屍首個肉身。好啦，點不知咧就一
一個好笑話，就係個書童嗰個屋企人第5天接到家書咧，就話佢母親病重。咁佢計一計數，仲有2天，師傅就會翻嚟㗎啦。我繼續守多2日，點知去到第6日咧，佢已經心急啦。佢話：我媽咪等唔到啦，最後一面。於是乎佢就嗱臨將鐵拐李個身體咧燒咗佢。咁啱第7日咧，就鐵拐李就見完太上老君咧，就翻嚟落凡間嗰度，落翻落自己嘅身體，精氣神落翻個身體嗰度，繼續修練，諗住點解知落到嚟之後個身體就冚一聲燒就咗，燒咗。咁佢情急之後咧，佢喺附近裏面揾到個啱啱死咗嘅乞丐。就係咁樣嘅，就個乞丐咧就頭髮蓬鬆啦，大隻眼啦，大肚腩啦咁。佢情急之後冇計，就將佢個精氣神，即係我哋叫做嗰個陽魂咧，就投咗落呢個啱啱死咗嘅乞丐嗰度。咁樣佢就，所以佢個形狀咧就變咗好似乞丐咁啦。咁唔緊要啦，佢好唔開心啦。原本佢係一個文獻上面佢一個好靚仔嘅人，點解會變成一個跛腳嘅乞丐咧？咁呢個就係佢條數字啦。所以咧，由呢個故事我哋引發到咧，我哋做人咧。離開陽世間嗰一刻，你係乜嘢形狀就係咩形狀。如果你唔好彩打仗，冇咗個頭、冇隻手、冇咗腳而死亡呢，咁你變咗喺讀書時候，大家你念經念過啦，有頭鬼冇頭鬼，斷足鬼、斷手鬼、斷筋鬼，就係呢個咁嘅原因啦。從呢個鐵拐李呢個事，大家就可以有一個深刻嘅印象。我哋要好好地保養我哋自己身體啦，唔好俾佢有意外發生啦嚇。咁就即係你離開陽間，你個陰魂就係、如果你唔好彩，就係斷手斷腳斷頭咯，就係咁嘅形狀啊！從呢個故事嗰度可以捉我到。咁後來佢好唔開心啦，咁太上老君道咗佢，佢跟太上老君嗰啲丹法去練咗個真仙出嚟。咁太上老君佢成功咗之後，太上老君咧就喺上面見到佢之後笑佢啦。哇！你頭髮蓬鬆話我唔緊要啦，你都修練成仙啦，我俾個金剛罩你啊嚇，咁啊箍住佢個頭，所以佢個髮相，佢嗰個形象就變咗有個金剛圈箍住頭。見到佢跛下撐住嗰個拐杖，於是話送一條鐵杖俾佢啊，所以就到咗今日嘅一個鐵拐李嘅無相啦嚇。好啦，咁鐵拐李咧就係由一個好英俊嘅外貌嘅靚仔變咗個蓬頭後面嘅乞丐啦，咁攤住腹啦，跛住一隻腳咧，咁撐住隻拐杖，到今日佢嘅髮相都係咁樣嘅。咁佢有一個法器嘅，個法器就用葫蘆。咁頭先慧豪講咗啦，每一個仙人八仙佢有自己一個法器嘅葫蘆啦。葫蘆有咩功用啊？煉丹製藥、濟世普救、惠澤蒼生。就呢個就係鐵拐李嗰個成道嗰個簡短嘅故事啦。OK， 好啦，而家嚟到我哋道教另外一位好重要嘅仙聖，即係神仙咧，就漢鍾離啦。咁由慧豪你又講講咯喎。好啊，根據時序咧，應該第2位八仙入面第2位咧得道咧就成仙咧就係漢鍾離祖師啦。咁鍾離祖師咧其實係東漢時代嘅人嚟嘅，咁大概咧佢哋而家有1800年左右啦。咁佢咧姓鍾離，複姓嚟嘅，單字一個權，字弘房，就係陝西嘅人。其實佢嘅父輩啦，即係爸爸對上嘅祖輩咧，都係一啲諸侯嚟嘅，其實唔係窮人嚟嘅佢都。咁樣咧長大之後咧，當然啦就隨住爸爸佢哋嘅世襲落去啦，咁佢都係入仕途嘅，做官嘅。咁做到諫議大夫啦，咁好啦，咁其實一路都好似好平順，但係其實喺東漢嗰陣漢朝嗰時候咧，東漢係好多啲外族啊、啲蠻族啊、彝族嗰啲咧，其實不斷去侵略我哋中原啊，咁變咗咧，其實我哋咧都要中原嘅啲皇帝都要自保㗎嘛，咁嗰啲成日都會有兵戈啦、相對啦，咁而鍾離啦、漢鍾離咧就佢都係被派到出去要去討伐出征，咁當時。其實佢因為叻啊嘛個人係嘛，你見到佢原來咧佢容貌豪偉嘅喎，亦都咧有知書識禮啦，武功又勁啦，咁所以咧得到一啲人嘅叫做妒忌啦。咁當時一個權臣咧叫梁冀，佢好妒忌佢，點解你咁叻啊？點解你咁樣？咁你出兵啊嘛，好，我就派2萬兵俾你。咁點知呢2萬兵係咩啊？啲老弱殘兵嚟嘅全部。咁當然啦，你帶佢哋出去一擊就即潰啦！咁當時咧冇辦法啦，咁全軍覆沒。咁當時鍾離祖師咧佢就冇辦法就敗北啦，咁就走咗去一個森林啦，走咗一個山洞裏邊咧，就遇到一個真人啦。你見到呢度有個圖畫畫得好靚係嘛？咁多得我哋啲同門啦，就整咗 AI 圖幾靚嚇。咁佢就遇到呢個真人咧，就入咗個山洞裏邊修練喎。個山洞就即係而家大概係我哋見到終南山裏邊嘅迎陽洞傳道館啊。咁喺裏邊修練咗嘅時候咧，其實佢悟到啊，一啲榮華富貴都係如浮雲啦，所有嘅嘢得失都係其次啊，最重要係咩啊？咁佢覺得咧，
要自己修道啦，等我自己咧收翻自己成仙啦。咁佢就於是咧就解甲啦，解甲意思係咩啊？佢除咗陸軍服，佢唔再當兵啦，佢就隱居呢個山林啦。咁喺裏邊咧，其實喺修煉過程裏邊咧，佢都好啦，好遇到邊個？遇到東華帝君黃元普。咁原來東華帝君黃元普咧都係有，即係都喺我道家啦裏邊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先聖嚟嘅。咁佢俾咗啲咩佢啊？佢俾好多嘢佢喎。佢首先咧就傳授咗咧呢個赤符玉算啦、大丹秘訣啦，俾佢煉丹。然後咧就授咗一套青龍嘅劍法俾佢，呢啲全部一啲係啲大法嚟嘅俾佢。咁佢於是乎咧，咦得到咁多好嘢，梗係要入去修練啦。咁於是佢就退隱咗喺呢個進修嘅陽國山裏邊，就唔再同呢個世俗接洽啦，唔再去打仗，唔再理世事，就匿埋喺度咧，就然後就將自己頭髮就束住佢。點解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做紮咗雙髻嘅，你見到咧，漢鍾離咧佢個髮上係紮住兩個髻，佢自稱自己係咩啊？天下都省漢，即係話我係天下第一嘅閒漢子，閒日嘅漢子，佢就唔自己好隨意啦，好隨心去自己修練啦。咁當佢修練咗成咗練到咁上下啦，佢大丹咧已經練到已經好高嘅境界，咁佢就再入呢個空洞山。空洞山就即係大概係而家我哋嘅甘肅省嘅平涼市西面嘅地方。咁佢嗰度咧繼續修練，咁我俾佢咧就去考慮攞到呢本叫做《玉俠秘訣》呢個咁嘅寶藏啦，我哋叫做呢本書啦。咁啊係一啲內丹修練嘅寶藏嚟嘅。咁啊繼續修練之後，其實咧佢已經因為咧鍾離祖師其實係好叻嘅係內丹，咁佢就修練到成功之後咧，佢就出咗本書。呢本書應該好多道家嘅子弟都有聽過，《靈寶不法》喺一個內丹裏邊一個好高深嘅一個經典嚟嘅。咁呢本書咧，係佢喺當時修練之後得到之後咧，佢寫出嚟嘅一部筆法啦。咁好啦，佢得到咗之後咧，其實咧佢冇話就咁樣就升仙就算喎，其實佢就不斷咧去有道世嘅。咁啊去到邊度道世啊？其實佢又會去斬妖啦，亦都咧益惡情惡揚善啦。喺洞庭個地區咧救咗好多水患嘅災民啦，亦都有醫咗好多人啦。咁所以咧佢得到好多人嘅尊重同埋好多人嘅敬仰嘅。咁當時咧其實喺報告啊，鍾離祖師嘅報告裏邊咧都有講，度眾生於海之波，石銳珠於雲霄之表，就係表揚佢係對於呢個凡世呢個世間裏邊嘅人民咧，我哋嘅做咗嘅好事啦，或者對於佢哋嘅福報啦，點樣為民摘樹啦。咁另外咧，去到元朝啦，再後啲嘅時候，雷武宗咧亦都敕封佢就叫做正陽開悟傳道垂教帝君。咁其實咧喺當時嚟講咧，就呢個皇帝去敕封一個叫做人啦，我哋叫當時係個人啦，或者先生，其實係一個好高嘅殊榮嚟嘅。咁你諗下當時其實宗祖係做咗幾多好事啦，得到後世嘅敬仰。咁宗祖咧，其實咧佢仲有另一個我哋叫做稱呼佢啦，叫係佢五教道教裏邊五祖嘅第二祖，有五祖嘅。咁大家有冇人聽過其他嗰幾祖啊？邊有另外四祖喺邊位？唔緊要，未聽過，見到人認頭啦。咁陣間咧稍後嘅時間咧，就係道長咧就會解釋話俾你聽，仲有邊四祖嘅。咁好啦，咁我頭先有講啦，咁佢每一個八仙裏邊咧都有佢哋自己特色嘅。咁佢鍾離祖師咧，佢外表係點樣啊？肥肥等等嘅，即係咧袒胸露肩嘅，露胸嘅，你會見到嗱張相，等陣啦嚇，冇張相係咪先？就係得佢個法寶啦。咁佢袒胸頭上面咧就紮住兩個髻，頭先咪講佢自己去紮咗兩個髻噶嘛，咁好易認嘅啫。佢手上面揸住一把，佢發起咗一把大嘅芭蕉扇。咁呢芭蕉扇嚟做咩㗎？個芭蕉扇好犀利喎，畫文説咧就可以呼風喚雨，可以咧有起死回生之力。你死咗唔緊要，佢一潑你會醒翻嘅喎。咁大家即係都覺得好犀利啊嘛！如果有呢把扇嘅話。咁好啦，咁我哋頭先講咗鍾離祖師啦，咁而家張果老啦，咁張果老咧張先人咧，我覺得應該都好多人都會識嘅喎，係咪？咁你不如謝道長嚟介紹下哦，好啊，張果老嘅生平啊。好啊，去到張果老啦。咁張果老嘅歷史咧就比較實在好多啦，因為佢經過唐朝皇帝嘅家長㗎嚇。咁啊文獻話佢咧出生喺呢個隋朝末年啦，公元596幾年啦。咁啊大概距離而家都1400多年啦嚇。
咁啊，佢一路話喺在世咧有135歲嘅，一路去到由隋朝去到唐朝，唐玄宗原來見過佢嘅。陣間後邊有講嘅，好啦，咁佢係一位咩人士咧？佢係一個內外兼修嘅煉丹道士，即係佢又煉丹，又去做一啲外功嘅嘢。咁佢有一段時間，佢曾經隱居喺今日嘅陝西省嘅雙山啦嚇。咁佢喺裏邊咧，原來咧結識咗4位老人家喎。咁啊，如果文獻上面話佢呢位4位老人家係秦朝末年信奉黃老之學嘅博士，咁大家都會質疑啦。冇理由㗎，秦朝嗰度有4位博士成咗道，同佢呢個唐朝時間或者隋朝時間相加成800幾年，有乜理由呢4位學者嘅博士佢會走去度一個800年之後嘅一個人呢？一個詩人呢？但其實呢個同頭先講嗰個説法，即係鐵拐呢個説法係一樣。當佢哋喺秦朝呢4位黃老博士咧，佢哋成咗道之後咧，佢知道有一位有氣根嘅人啊，張果老咧就隱居喺雙山。於是呢4位老人家咧就化咗佢嘅身落去導引佢，教佢修行嘅方法。即係等於呂祖喺長安遇到漢鍾離。漢鍾離頭先魏何講咗啦，係漢朝人，同唐朝嘅呂祖又爭緊好多個百年，係咪？咁就因為漢鍾離成咗仙啊嘛，佢就化去個法身去人間嗰度導引呂祖，嗰個嘅理論係一樣嘅。所以我哋道家咧唔好話虛無，唔好話飄渺，係有好多實在嘢喺度。咁好啦，咁之後咧，佢就喺度修練啦。咁啊，一路修練去到唐朝啦。咁啊，就嗱呢個好實嘅事實啦。咁啊，大家睇文獻睇到啊，原來唐朝嘅皇帝唐玄宗要召見佢喎，知道有個咁叻嘅人間一個好高深道術嘅道士啦。當時叫佢做召佢入宮。咁皇帝召你入宮，你唔入唔得噶嘛，係咪？舊陣時冇得唔去嘅。咁啊，於是乎去咗之後咧，就成日試佢啲道法，試張果老嗰啲道術啦。咁啊〜果然間好高深啊！我哋道教嘅法術，於是乎咧就佢就頒一個詔書出去，詔書即係皇帝發布嘅一個公告啊，俾民間即係就呢啲冇得假噶啦。咁啊嗰個皇帝話呢個張先生係咩人啊？佢話哦，原來衡州有個張果先生，衡州即係今日佢出生地方喺山西大同市嘛。遊方之外者也，足先高上人，上深人睿，九運光塵。應召赴決，問以道書盡會終極。即係唐玄宗寫呢句説話，即係話原來有一位張果老先生咧，佢出生喺山西大同市嘅。咁我而家召佢入宮之後咧，我試咗佢道術，又問下佢一啲關於道教嘅嘢，我點樣可以修練嘅嘢。佢話原來好叻嘅呢個人即係令到我都好心服口服，所以佢就俾咗個銜頭佢啦，好似而家我哋授勳啦嚇，俾咗佢咩叫做銀光青綠大夫，皇帝俾佢嘅，有根有據啦，係咪？亦都俾一個號佢叫做通元先生咁。後來張果老咧，因為喺朝廷都做得唔開心，即係日日都係咁俾皇帝試佢啊，又喺度無聊聊啊。咁於是我即係同個皇帝講：喂，我都要出翻呢個宮門，我唔喺度住咁耐啦。咁佢話我老啦，我要翻去山西大同市啊。咁啊，皇帝冇佢符啦，唐玄宗好出名啦，唐玄宗啊。咁啊，於是乎就送佢出朝啦，揾啲大臣。咁佢就一路繼續修練，又唔知去咗邊啦。咁啊，後來佢成日騎咗隻白驢嘅。咁大家睇個八仙裏邊張果老咧，佢點解倒騎嘅喎？倒轉騎唔係向前騎，你跑馬跑斜路仔向前騎噶嘛？佢倒後嘅。佢原來有個寓意嘅。張果老話：我騎一條白驢我呢個方法嚟，點解要向後望咧？就係希望你啲世人都做錯嘢咧，及早回頭啦，唔好貪真知，唔好奸巧啦，要把善惡睇得清清楚楚。咁啊，呢個就係佢嗰個特色啊。咁啊，佢有一個法器嘅，我哋叫魚鼓啦。呢個魚鼓咧就傳統咧，好似一啲樂器咁樣嘅。你敲下佢咧，咁佢就可以有啲音走出嚟嘅。我嚟占卜啊，咁頭先黃道長都講咗占卜啦，有預知人間事啊等等啦，禍福啦嚇。呢個就張果老八仙嘅一個故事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到大名鼎鼎嘅呂洞賓啊！我哋今日叫做呂純陽，呂祖係道教嘅一個核心人物。太上老君將嗰個道教嗰個嘅權咧嚇，交咗俾呂祖。點解呂祖咁巴閉咧嚇？你又係你咪呂祖弟子啊？係。哦，咁就得啦。咁你係呂祖弟子，唔該你講講呂祖啦。嗱，咁咧我哋介紹一下啦，呂祖啦，呂洞賓啦。其實好多道教嘅弟子都會知道呂洞賓呂祖嘅。咁我哋稍作介紹下。咁呂祖咧，其實咧就當然啦，八仙嘅其中一個啦。其實佢出生喺唐朝嘅。
咁喺唐朝嘅唐貞元14年左右出世嘅。咁佢咧其實佢對於佢個名嘅來歷咧，其實係有幾種説法嘅。第一種就係話佢其實係姓呂嘅，叫做顏，字洞賓。咁第二個説法就話其實佢都係姓呂，不過咧就叫邵仙呢個名。第三個就話女祖唔係姓呂嘅，姓李㗎，名郭氏白玉。好啦，咁好似講邊個先係啱啊？咁其實唔緊要嘅，因為喺先聖嘅心目中咧，你哋叫佢乜佢都會認嘅。咁無論我哋唔好考究佢邊度，佢究竟真實嘅姓名係咩啦？因為佢係女祖嘛，咁只要你心誠，佢就會認到你㗎啦。咁我哋就即係呢個都係啲文獻上面記載，我哋就聽下算啦。咁我哋就講下你嘅女祖啦。咁其實咧喺女祖嘅修行裏邊咧，其實我哋分咗5個階段。其實咧女祖係其實同我哋凡人一樣嘅。咁佢由出世到到佢成長，到到佢仕途一路咁樣做落，同我哋凡人冇分別。其實我哋會分咗佢5個階段。第一個階段同埋第二個階段，我哋姑且叫第3個階段啦，都係佢係行緊人道喺人世間咧，做緊佢自己叫做生兒育女啊、工作啊等等啦。咁我哋睇翻第一個階段啦，頭先我講過，其實係唐朝人嚟㗎嘛，佢係生於798年公元嗰個時候，咁就喺唐朝啦，唐貞元嘅14年，佢20歲嗰時候就娶妻啦，就生咗4個仔女，咁同我哋一樣啦，又娶妻啦，又生兒育女啦。咁其實咧，佢係一個世襲官，咩叫世襲官啊？其實係世襲住佢爸爸，佢落嚟，佢哋家族一路落嚟都係做官嘅。咁佢就喺德化縣令嗰度做官嘅。咁大概就做咗都一段時間啦。咁後嚟咧49歲啦，咁啊去遊山玩水咯，去廬山嘅地方玩啦。咁喺玩嘅時候，佢遇到第一個嘅機遇啦，俾佢就係遇到邊個？火龍真人。咁火龍真人咧，當時咧就受咗一套劍法，一個叫做天巡劍法呢一套劍術。咁你之後咧見到咧，其實好多時咧，你哋如果有去啲壇堂公館或者睇啲女祖嘅相咧，會見到佢後邊啊，佢會有把劍㗎，一個氣化嘅劍嚟嘅。呢把劍咧就係當時火龍真人咧就贈送俾佢嘅。咁呢把劍係做咩㗎？其實呢把劍咧最初咧就係、當然啦，俾佢可以掃擾啦、除魔啦。咁另外其實咧最先去俾佢嘅時候諗住咧有3樣嘢嘅，俾佢可以斬3樣嘢嘅。斬咩啊？第一就係斬咗佢自己嘅煩惱絲先啦，因為你修道嘛。咁第二斬咗色欲。咁第3係咩啊？梗係要斷晒所有嘅一切嘅貪嗔痴嘅貪嗔痴呢樣嘢啦。咁其實就俾佢係呢樣嘢嘅，繼續修練啦。咁佢遇咗呢個奇遇之後咧，咁佢一路都係咁樣啦，繼續生活啦。咁啊去到第2階段啦，佢有一日佢就遊長江啦，淮河嘅地方，咁啊真係見到隻蛟龍啊！啲蛟龍咧就喺個河度咧就為禍人間啦。咁啊於是乎咪拎咗個氣劍出嚟咧，就掃咗啲嘢妖怪啦，就掃走啲蛟龍啦，就幫咗當時咧嗰度淮河一帶嘅居民啦。咁佢哋感恩不盡啦，好多人都睇見到嗰陣時。咁啊一路繼續啦，咁啊52歲咧，佢就練到小還丹啦已經，因為佢繼續喺度修練緊嘛。之前同佢講，雖然行啲人道啫，佢都有打坐練氣㗎嘛。咁啊喺任官嘅期間咧，又遇到一啲黨爭啦。因為咧喺唐朝嗰陣時候咧，其實都有好多啲宦官啊，有牛李黨爭啊等等呢啲咁嘅黨爭，令到都好唔穩定啊個朝廷。咁好多啲唔同嘅勢力。咁當時佢咧當然係被鬥咗落嚟嗰個啦。咁佢最於是乎咧就冇做官啦，咁啊翻咗自己嘅鄉下啦。咁喺62歲，佢又出翻嚟咩啊？復官啊，又話有翻官做咯喎。咁佢經過咗一個江州路嗰個長安市，當時咧就遇到佢嘅恩師啦。咁遇到邊個啊？就係、宗祖啦，宗彌祖師就係佢其中一頭先我哋講嘅第2八仙裏邊第2個位八仙啦，仙人啦。咁嗱，雖然佢話長安市，但係有啲書籍啦講佢其實喺黃鶴樓嘅。咁我搬問到邊度都好啦，而家係講緊呢個黃粱夢覺嘅故事，大家有好多人應該聽過啦，耳熟能詳係咪啊？咁佢個點解故事係講咩咧？就係講緊當時女祖咧就去到呢、個我哋叫岩雷岩啦，係咪？當時仲未呂洞賓啦，咁啊佢就去到呢、個呢、個叫做市集一個茶市裏邊咧，就諗住醫下肚先咁樣。咁咧當時宗祖啦就化身應化咗一個店小二。咁佢就幫佢煮呢個黃粱飯喎，咁佢就於是坐喺度等食黃粱飯啦。咁等下，好快脆，無端端佢又唔知自己不知不覺就瞓着咗覺啦。咁瞓着咗覺有咩事啊？咁就當然發咗個大夢啦。呢個夢咧就係發咗咩啊？哇！點樣結婚啊、生仔、生兒育女啊，好幸福啊！做官做到好高嘅官啊，但係最後因為得罪咗個皇帝，就俾皇帝貶咗佢，仲有殺身之禍，妻離子散啦，又要抄家啦。咁佢就好驚啦。
一驚嘅時候就扎醒咗。咦？咁啊點小姐同佢講啊，黃粱猶未熟，一夢到還衰，就講呢句説話，就話咗俾你聽。咦？你發嗰個夢咁快睡醒啊？佢知道咗佢發過咩夢。咁當時女主就覺得，點解你會知道發咩夢嘅？咁佢就覺得呢個人咧非一般人啦。咁自此佢就知道，亦都啱當時啦，要度化佢啊嘛。咁就同佢講，其實你講真，你而家發咗呢個夢，咁你一路啦，你榮華富貴你都享受過啦，所有嘅榮辱咧得失你都經歷過啦，你會覺得點啊？咁女祖咧就享受，就所謂黃粱夢覺啦。喺呢一頓飯裏邊，佢就知道其實佢要放下所有嘢，佢就去潛心修道。但係女祖話：中祖就話未得住，你仲有啲嘢未行完㗎，你仲有你人生仲要繼續行。遲啲啦，遲啲我會再同你相遇嘅。咁你而家翻去咧就進埋你人道，安頓好你嘅妻兒所有嘅嘢，得到時候到嘅時候，我會再見翻你。咁好啦，如是者佢冇辦法啦。咁宗祖叫話我會再遇翻你啊嘛，咁咪繼續人道做佢工作咯，繼續安頓好佢妻兒啦。咁啊第三階段啦，第三階段大概就64歲到啦。佢真係宗祖再見翻佢喎，佢遇翻宗祖喎。今次咧佢就真係啦。就棄咗佢嘅官啦，唔做官啦，就跟佢去修練啦。因為時間到啦嘛，跟住入終南山，然後就去華山修練。咁不過我話：咦，咁我已經修練到咁上下咯喎。咁宗祖就話：俾住，其實咧，我而家你都未得嘅。10年之後，我一定會揾翻你，我會同你再相遇嘅。你到時咧就去岳陽樓揾我就會再同你講，到時我哋個機遇係咩嘢。咁如是者其實當時。點解佢話咦？點解10年之後先至會再見啊？其實喺第三階段嗰時候咧，宗祖佢已經練到好犀利㗎啦，做到。但係咧，宗祖咧有一次，佢因為要上翻去，你當佢述職啦，係咪？要上翻去呢個揾呢個太上道君啊，佢哋去傾一啲嘢啦，咁樣咁就話俾佢聽，而家你未嘅時候你轉，我遲啲再遇你。咁但係咧，佢話嗱，你他朝有一日咧，都會好似我咁樣，可以出入呢個仙界咧，自由出入㗎。咁女祖當時講一句嘢咧，有好多人講而家咧，亦都覺得佢呢個宏願啊，叫做好犀利。佢講緊咩啊？佢講咗啲咩嘢咧？願道盡天下。願道盡係啦，一切蒼生係嘛？天下嘅蒼生先可以成佛啦，咪成仙啦。咁佢就正如咧，就好似地藏王菩薩啦，佢亦都講句説話，有冇人記得？佢係講咩啊？地獄未空。叫咩啊？誓不成佛，冇錯啦。咁呢兩句説話其實咧都睇到我哋啲先生其實原來佢哋個願啊係好大嘅，佢個宏願好大。咁如是者佢繼續佢自己佢嘅修練啦。咁74歲嗰年佢真係遇到宗祖啦，宗祖再揾翻佢。當時咧佢就宗祖嘅祖師啦，苦竹真君咧仲要受到再傳授嘅一個叫做日月交聘法。呢個日月交聘法俾佢繼續修練。咁啊去到後期啦，冇幾耐啦。佢就九轉丹成啦，即係頭先就到最喺度講啦。其實一個仙性，一個就係成仙啦。最終你係要去到呢個九轉丹成，練到內功要咁樣。咁佢練到個內功咁高後，咁但係都未仲有一步嘅喎。當時就係咧太上道祖、太上老君親自落嚟度化佢，引佢上就上升嘅，就飛升嘅。咁啊就有嗰個叫做大家可能有聽過古仔之前，有聽我哋講咁數個學無啊，點樣去數個學無啦？即係化咗個殼啊！太上道祖，咁遲啲有機會你再講一次呢個故事俾大家聽。咁好啦，咁其實女祖成咗道之後，頭先我講嘛，佢一定要不斷佢話要度盡天下嘅蒼生嘅嘛，係咪？咁佢其實成咗仙之後咧，佢冇停過，佢就到首先咧佢就到咗邊個咧？大家有聽過全真道係咪啊？我哋道家全真道，全真道嘅南宗同北宗。海城帝君啦，南宗北宗就呢個重陽帝君王德威啦。咁佢哋兩位咧都係由呢個女祖咧就親自去度化佢嘅。咁度化咗佢之後咧，佢哋就設立咗呢個兩大宗派啦，就南宗同埋北宗南七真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咧其實都係佢啲弟子啦，有好多出名嘅人，例如丘處機啊，大家應該聽過㗎啦。咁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其實除咗佢哋啦南北七宗之外咧，咁喺唐代啦。咁佢又到咗韓柏子啦，咁到咗何仙姑啦，咁喺宋代嗰時候咧，陳希兒啊，曹國舅啊，明朝咧就東派到西升，同埋呢個清朝嘅時候嘅西派嘅李咸虛等等，呢啲全部咧都係好出名嘅喺我哋道教裏邊嘅一啲仙性嚟嘅，咁佢哋都係由雷祖先師咧去度化佢嘅。
咁好啦，頭先講嗰個五組係咪啊？係五組。頭先你話征洋帝君係啦，係第二組係咪？第一組就係黃元甫啦，我哋跟住接著係聯絡女組係第三組啦。跟住再頭先你話佢開咗南中啊，海禪帝君第四組啦。咁啊最後咧就黃重陽帝君就開埋北中咧，就我哋道教嘅全真門咧叫五位祖師啦嚇。咁呢個就呢個對聯就係而家仲喺白雲觀嘅，就供奉緊女祖嘅。好啦，咁頭先為何講咗女祖個功能咁大啦？又開山又啟教啦，係咪啊？咁因為時間關係，我哋都要略一略嘅啫。咁啊，女祖千幾年嚟不斷落凡間嗰度去救世啊、度世啊，咁佢事蹟咧多如真係天上嘅繁星都數唔盡嘅。咁有一樣我哋一定要講嘅，就係呢一幅相嚇。頭先咧我就要同女祖先師洗白白，就係呢一幅相。咁因為女祖成咗道1100多年以嚟咧，個個都好尊崇佢啦。點樣知咧？就去到宋朝時間咧，有個民間傳說就話呂純陽三氣白牡丹，一路就話屈佢話佢戲弄一個歌妓，三次戲弄一個歌妓。咁女祖都好有忍耐力，由宋朝一路忍到去民國嚇，都差唔多又成1000年噶咯喎，800幾900年噶咯，終於忍唔住啦！有一次係發生咩事咧？就喺北京呢個天津喺民國1921年嘅，好近期嘅啫嚇。就喺個天津劇院就係上演佢一出劇叫做《呂純陽三氣白牡丹》咁啊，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個銀幕啦，出現咗有啲戲子喺度做。突然間開下嘅時間咧，成個戲院劇場咧熄晒燈，即係冇晒燈光，只喺銀幕上出現咗而家呢個女祖嘅法相。咁嗰啲人好驚訝，咁女祖就出聲啦，就話唔使驚訝嘅，因為我要今日你落嚟話俾你澄清咧，嗰位道士姓顏嘅顏洞賓就唔係呂洞賓，所以你哋成800幾年前都咁樣屈我啦。從今日開始你哋唔好再屈我啦，係一位姓顏洞賓嚟嘅。哇！咁個都好開心啦，女祖原來我哋唔敢我再演呢場戲啦。不過聽日咧，你可唔可以同一時間嚟？我哋帶定啲長短棍嚟攝影你個法相啊！咁女祖又應承咗佢，於是乎第二日再講。銀幕上黑晒，跟住佢就影到呢一幅相。咁由當時嘅新華銀行嗰個行長咧，將佢晒出嚟就寄俾大家睇。就去到今時今日咧，香港好多個道堂，尤其是係信善系嘅道堂啦嚇，都係懸掛住呢個女祖呢個法相嘅嚇。咁啊，再多幅啦，呢個就係好最近期1945年嘅喺粵北韶關曲江覺善精舍咧，係一班同門咧喺女祖閣個空中嗰度影到女祖嘅法相嚇。嗱，女祖喺呢度咧係佢主壇嚟噶嘛，咁啊呢個壇咧一路流落嚟噶啦，流到去廣州到香港，圓玄學院都係呢個覺善壇精舍嘅原脈嚟嘅。咁啊，女祖就喺當日喺1945年嘅時候咧就現咗呢個相，所以佢哋啲同門寫低晒啦嚇，呢啲冇得呃人噶啦，因為好近期就攝於呢個空中，即係喺覺善精舍女祖閣嘅空中攝到女祖呢封法相。咁啊，女祖亦都話係同意咗開機話俾佢聽，佢當日係示現咗法相叫夫有帝君，女祖個天函叫夫有帝君。你睇下佢把氣劍，女祖騎咩劍噶嘛？唔係一支實物嚟嘅，大家留心睇下，係氣化出嚟一支劍，同你實物孭嗰個劍影嗰個相係完全唔同嘅啊！所以咧就女祖喺民間嗰啲顯應其實係好多次啦嚇。喺黃鶴樓喺岳陽樓曾經顯現過呢個女祖相出嚟嚇，俾個岳陽樓嗰個太守當年公元1044年叫人畫低女祖呢個相嚇。到今天嚟講，我哋好多公館包括香港嘅圓玄學院啦，都係奉呢個肉身相，即係佢做人嘅相嘅。咁啊就一本書籍咧係華夏出版社嘅關於呂洞賓全集，亦都係接近呢個咁嘅做人嘅肉身相嚇，有個布囊赤腳紮髻長鬚等等咁所以民間對於呂洞賓嘅故事都好多。好啦，咁時間關係啦，咁交翻俾你介紹一下女祖有啲咩香港有啲咩影響力啦。係啦，講翻咧，其實我哋而家咧好多時，如果係我哋係弟子嘅話，都會翻啲壇堂公館啦，係嘛？其實我哋睇翻原來咧，呢啲全部係根據文獻記載嘅。嗱，如果裏邊咧有啲可能你翻個壇堂公館係冇喺裏邊記載，唔代表唔存在或者話唔係日流，只不過我哋睇啲文獻裏邊抄咗部分出嚟，我哋係俾大家睇嘅啫。其實咧，女祖嘅壇堂公館點解嚟到香港咧？大家知道啦，喺上世紀20年代或者再前啲嘅時候，其實打仗係咪啊？有第一次世界大戰啦，清末嗰陣時候啦，民初亦都好多嘅戰亂啦。咁第二次大戰啦，咁好多嘅
道教嘅基手或者啲信眾咧，佢哋咧都要去一啲安全嘅地方去避亂啊、避戰。好多時當時香港呢個南方嘅地方係比較安全啊同埋繁盛少少，咁啊所以好多咧喺國內嘅一啲道教信徒或者係基手，佢哋都會南移嚟咗香港呢度咧就生活嘅。咁當時生活當然啦，佢哋因為係自己嘅宗教信仰，佢哋就要睇下揾個地方揾啲志同道合嘅人去即係建立翻啲壇堂公館啦。咁佢哋點樣去揾到呢啲地方，或者佢點樣去個名係點嚟啊？點樣去做到呢啲咁設立咗呢啲壇堂公館咧？其實咧就主要咧係嗰陣時候咧好多時咧就係由女祖啊基事出嚟嘅，叫話俾佢哋聽開呢啲壇堂公館嘅，叫佢哋要喺邊度嚟到香港喺邊度開，有好多如果係啲壇堂公館啲，佢哋都有啲故事係講俾大家聽，當時係點樣基事出嚟嘅。咁好啦，咁喺1920年代啦，其實嗰陣時候咧，我哋文言天其實最早記載應該仲有嘅，喺清末嗰陣時候嘅，清末就係有啲壇堂咧係已經存在嘅。咁而家我哋自己睇到呢個文獻，我哋抽出嚟咧就講1920年啦，普道堂啦，咁啊係一個比較我哋知道係比較舊少少，就早期少少嘅一個壇堂公館啦。嗇色園啦，大家都好清楚啊，黃大仙啦。咁其實咧當時咧佢咧嗇色園呢個叫做赤松黃仙子，唔係而家呢個名嚟嘅，係再早啲嘅時候，後期咧由女祖基事叫佢改咗呢個名，喺1921年嗰陣時候，所以就一路用個名到而家啦。咁佢同女祖有咩關係？嗱，其實喺1925年咧，佢哋開咗個三教你叫做三聖殿啦。嗰個三聖殿其實就喺呢個正殿嘅隔離嘅啫。咁供奉咗女祖啦、關聖帝君啦，同埋呢個觀音嘅。咁觀音大士啦，咁觀音菩薩啦，咁所以一路到而家咧，佢哋都喺度呢幾個都係你嘅其中嘅主神啦，去供奉啦。除咗大仙之外，咁好啦，一路落啦，30年代啦，咁啊30、40年代有通善壇啊、雲泉仙觀啊，咁啊去到40、50年代好高峰啦，因為嗰陣時候好多即係太平啊嘛，係咪？咁啊好多人就亦都會落咗嚟香港啦，咁就繼續嘅生活啦，咁啊好多嘅壇堂公館咧，繼續咧就會成立啦。咁啊1953年啦，圓玄學院啦，大家知道，咁圓玄學院咧佢嘅道脈咧就係其實就係喺呢個粵北啦韶關嗰度，我哋嘅國士精舍啦，咁同埋呢個國士精舍嗰邊流落嚟嘅。咁另外跟住落啦，雲鶴山房啊，50年到信善壇啦，咁啊去到60年代啦，咁啊玉清別館啦，玉清別館咧亦都係承住呢個圓玄學院嘅道脈，即係一路咁樣咧延伸嚟就分支出嚟，我哋再開嘅壇堂啦。咁啊時間係啦，我哋睇一睇啦，唔能夠全部講晒啦，唔好意思呢樣嘢。咁啊紫權元宮啦，咁就垂楊仙洞飛雁洞啊，咁慧園精舍啊等等。咁啊去到1990年啦，咁啊1990年咧就係我哋明善修真學院啦，咁就喺嗰年嘅成立啦。咁我哋嘅道脈亦都係承住呢個圓學院、玉清別館，咁樣咧就分出嚟開呢個明善學院嘅。咁啊跟住一路落亦都喺90年代、2000年代，咁我哋都有啦，例如黃道長啦，係嘛？炳順仙館人哋嘅壇堂啦，咁啊喺90年代啊嗰陣時候，2000年代嗰陣時候開啦。咁紫龍觀啊、華耀講堂啊等等，呢啲全部都係喺之後喺香港成立嘅一啲壇堂公館。咁都一次講啦，就唔係話我哋唔講嗰啲就唔存在，只不過係我哋只不過冇時間啦，我哋抽咗部分出嚟講嘅啫。咁好啦，咁我成日頭先係咪講話基事啊嘛？咁啊由女祖先師基事咗，咁點樣基事咧？咁啲信眾係點樣去揾到呢啲咁嘅壇堂個名，或者點樣去揾到地址去開咧？咁啊，不如謝道長解釋咩叫基事，或者個意義喺邊度？基事即係扶基啦嚇，咁我哋所以女祖咧係千幾年嚟咧都好多文獻啊、好多基文咧流傳落嚟嘅，尤其是喺清朝年代啦，一本大家好熟悉嘅《女祖全書》啦，書成於1742年嘅，大部分都係啲扶基裏邊啲基文教我哋學道修真嘅。就扶基嘅方式一般都係咁樣，或者啲量衡基咁樣留下落嚟嘅經典亦都好多啦。咁我哋就古嘅就唔講啦，近期嗰啲啦，好似太乙金華宗旨都係扶基而成嘅一本教我哋修真嘅基書嘅女祖啦嚇。咁女祖無極道懺咧，大部分啲人都話係由扶基而成嘅嚇。咁咧就醫學上面一本大書叫《醫道還原》啦，係1894年又係女祖嘅扶基嘅大書，教我哋修養翻、保修翻我哋身體嘅辦法啦嚇。咁啊到而家為止都好多人搜尋緊呢本《醫道還原》嘅。
咁啊裏邊有好多道理啦。咁啊最近我哋有一本叫做《宣化聯文》啊、原音啊，咁喺呢10零20年之間咧，都好多人去睇呢本書啦，都係基文啦、基文集啦。咁啊青榕館有個智寶台，智寶出咗本好熟悉嘅，大家都智寶真經等等等等，呢啲都係扶乩嘅經書，留翻落嚟俾我哋。咁啊，呂祖道咧就而家去現世咧，我哋就由上一世紀以扶乩自壇啦，或者係開藥啦，或者問事等等嘅方法咧，而家咧演變到咧個社會化咗啦。咁大家有咗錢啦，有咗錢之後就多啲做社會事業啦。咁大家都睇到做下安老院啊，做下贈藥啊，又辦中學啊，辦小學啊，咁啊呢啲等等嘅嘢咧，都係因為呂祖道而伸展到出嚟，今天聖惠到社會嘅。咁喺呢度，我哋亦都好多謝呂祖嘅指引，同埋呂祖後邊嗰班信眾啦嚇。好啦，咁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呂祖講到呢度咧，我哋睇埋呢個啦嚇。咁啊，1971年之後咧，就因為呂祖嘅功行咁大啦，咁啊無極聖母，即係無極聖母，即係上天上面最高嗰位聖母啦嚇。佢就頒令咗咧，呂祖咧就換咗位啦。太上老君咧就而家進攝喺太清宮。道教有3個行宮，最高嘅行政機構，一個係太清宮，一個叫做上清宮，一個玉清虛宮。咁大家接觸到咧，都係因為玉清虛宮知道呂祖係玉清虛宮嘅公主啦。報告一開始就已經講咗啦，玉清內相，金闕選仙啊嘛。咁原來唔係喎，1971年之後咧有個執咗位啊，太上老君攝咗上去做太清宮，管理道教嗰啲三才啊，同埋呢個太極啊、八卦工匠嘅事宜啊，整個天運嘅事宜咧，都係喺八卦宮嗰度進行嘅。就呂祖咧就上升，除咗由玉清宮之後，佢就攝一攝上埋去上清宮。上清宮係主理咩？道教玄門嘅仙聖事宜，即是話呂祖今天咧已經係管轄咗道教神仙嘅事，都係佢去管轄㗎啦。即係仙聖嘅升降任命咧，都係由呂祖去打理嚇。咁啊，大家呢個我諗要大家知下啦。咁啊，呂祖因為仙聖嘅人才唔係真係十分太多，咁太上老君同無極聖母同意將呂祖繼續管理翻玉清虛宮，即係換言之，呂祖一個咁嘅仙聖咧，佢係駕馭咗2個道教最高嘅行政機構，一個太清宮，一個玉清虛宮。玉清虛宮做咩㗎？主理我哋道教嘅人海同埋地府嘅事宜啊，關於道教人海同埋道教你走咗之後弟子嘅去向都係由玉清虛宮呂祖管啦。咁因為呂祖太繁忙，所以咧就增加咗3大天尊幫佢守，冇咁多人知嘅，所以我今晚都講一講。第一個天尊幫呂祖守玉清虛宮嘅咧，就係大家都好清楚，呢個就係丘處機丘長春嚇。佢做咩工作啊？去做展教道世事宜。第二位咧就係弘化天尊，就係柳天尊啊。以前人哋叫做柳真君啦，而家升咗職啦嚇。佢又幫呂祖喺玉清虛宮上面展教道世。最後呢位就係道教嘅首席大法官，比較人識少嘅清朝人嚟嘅嚇，浩氣成真嘅。咁佢就主理咗，佢叫做木正天尊，姓呂嘅，同呂祖同姓，主理咗我哋道教嘅監察事。所有大家道子，你係道教弟子嘅人，你哋係身故咗之後，你離開咗呢個世界，無論你做到咩功績都好啦，首先要通過呢一個木正天尊呢一關，由佢去審核，由佢去發版，由佢去話俾你聽你個動向嚇。咁所以我哋作為道家弟子要知道有3位天尊存在。好啦，咁啊，呂祖嘅就把法器就劍啦，大家都知道。但係呂祖唔係我哋斬邪嘅喎，呂祖我係咩啊？掃除妖魔啫，即係因為佢好慈悲啦，佢唔會斬妖噶嘛，係咪？即係佢你可以，佢當然係可以啦。佢唔同武將好似關聖帝君啊、玄天上帝嗰啲就真係啊，九天玄女嗰啲真係揸住把刀去劈魔噶嘛。佢就係一個好慈悲嘅文官，所以佢就有呢把劍喺手，但係佢只係愛嚟大家讀報告咧，你好留心你睇到，佢就掃魔嘅啫係嘛，就唔係愛嚟斬嘅。好啦，咁啊呂祖我哋講完，我哋而家講下一位啦，到你。咁唔該我哋班師係啊，因為時間好問。咁我哋咧就盡快講埋嗰4個，介紹下俾大家知啦。如果你哋有機會，你哋再想知多啲嘅，可以參考啲書籍啊，或者問下我哋啦。咁我哋就再俾多啲少少嘅資料俾大家。咁好啦，咁我哋要講到咧過一半嘞喎。咁第5位係邊位啊？就叫韓柏子啊。大家有冇聽過韓柏子呢位嘅先人？好多人都話韓湘子喎，係咯，好多人都叫韓湘子。點解你會叫佢韓柏子咧？其實有個古仔嘅，點解唔係叫韓湘子，叫韓柏子？咁咧嗱，韓柏子咧其實就係都係唐朝嘅人，
唐朝貞元末年都係同呂祖嗰時差唔多時代㗎啦，應該佢哋而家大概88年左右啦。咁咧佢其實咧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好即係好好啊，即係個命好啊，叫佢就遇到鍾靈祖師同埋呂祖先師咧，就俾咗啲受咗啲金丹啊嘅法嘅秘訣啊，俾佢練咗，捉咗自己嘅道家佢修練嘅基礎。咁佢自此之後咧，佢又後嚟又遇到洪崖啦，就係一個好著名嘅道家嘅道士啦，即係我哋叫做張溫啦。咁佢咧就亦都傳授咗一個叫九華丹，就俾阿韓柏子嘅阿柏啦，我叫佢係嘛，簡單啲叫。咁啊，佢就收咁多寶物啦，咁啊，梗係佢原來咧自細就好好道嘅，好傲道嘅，佢就修練啦。咁啊，就一路咧都唔注重啲咩功名利祿啊，佢就全心咧一開始係諗住修道成仙嘅。咁嗱，佢家族都好顯赫嘅喎。咁你有冇聽過韓愈啊？韓愈咧其實咧就係唐朝裏邊一個好著名嘅文學家，亦都係一個官啦。咁當時咧韓愈咧就佢做到呢個刑部嘅侍郎啊，其實好高級㗎啦，喺呢個唐朝裏邊嚟講。咁原來佢就係咧韓愈嘅侄孫啊，個從侄孫嚟嘅。咁點解話咩韓柏子、韓湘子點解會撈亂晒啊？其實而家講緊就係話喺我哋咧睇到文獻就講咧《海山奇遇》裏邊咧又話啦，咁咧韓湘子咧真係有韓湘子嘅人嘅喎，咁佢哋都係韓愈嘅侄孫嚟嘅。咁當時咧佢哋真係考到進士啊，即係有做官嘅佢本身，亦都臨師臨武即係佢做文官啦叫做。咁佢就有功名咧，即係有功名有利祿㗎啦。咁啊都好都有翻咁上下嘅名利啦。咁咧從來最呢樣嘢佢從來冇學過仙術嘅，冇受過呢個仙術。所以我哋諗緊，咦韓湘子咁冇理由佢係呢個八仙之一啦，佢冇學過任何嘢。咁反而咧，我哋喺另一個經典裏邊咧，就講緊叫做《道元會錄》裏邊咧就話啦，原來咧韓愈一個從侄孫啊，叫做韓柏呢個人，咁佢就喺貞元末年嘅出世。喺出世嗰時候就好奇異嘅喎，咁即係奇嘅，即係因為嗰啲話佢好獨特啦。咁咧佢從來未入過呢個官場嘅，咁啊至少咧就遇到呢個洪崖啦，張溫咧就受過佢一啲嘅丹法啦，咁去內練啦。咁佢一生咧真係好無道嘅，所以咧佢就我哋相信應該當時唔係講緊韓湘子，係講緊韓柏子呢位侄孫啊。咁啊因為兩者之間都係一個親戚關係嘛，可能有搞亂啦。咁好啦，咁當時其實有一日咁其實韓愈咧好想呢個孫咧都呢個侄孫咧都可以高舉啊，成為呢個狀元啦。咁所以成日都勸佢不如咁啦，你入仕途啦，去考功名利祿啦。但係咧，其實由於韓柏子佢唔想㗎嘛，佢一心都係諗住好報道，咁就話我唔會去考任何嘅官名㗎啦。不如反而咁啦，你學似我咁去拋下你自己而家呢個名譽即係名利啊嗰啲嘢，全心學想修道啦。咁跟住然後當然咁佢哋都講樣嘢，同阿伯公叔公咁樣講，佢話你信唔信我？而家我可以即時同你我可以咧種一盆花出嚟嘅，頃刻之間我種一盆花。咁當然韓愈梗係唔信我，好你咪試下咯，咁睇下點樣。咁佢諗住其實佢想度化韓愈嘛，咁佢就話好，咁佢於是乎咧就拎個花盆出嚟，就將啲泥咧就放咗落去個花度啦。咁冇幾耐，真係喎頃刻之間咧，其實咧就有一把牡丹花，好靚好豔目咁樣睇住佢生咗出嚟嘅。咁當時咧個話韓愈見到唔係啊嘛，真係你可以種到棵花。咁當時嗰棵花裏邊咧仲有嗰啲花瓣咧，仲有兩句嘅金句寫咗出嚟嘅，即金色嘅詩文啊，寫出嚟就話：雲橫秦嶺家何在？雪擁南關馬不前。咁韓愈問咩意思啊？呢兩句嘢，佢話時機未到，到時你遲啲啦，你就會知道咩事啦。咁如是者時間過去啦，咁後來咧，因為咧韓愈咧佢就自己去諫皇上話請佛骨呢樣嘢啦，佢就上諫就阻止去立佛骨啦呢件事啦，如來佛像嗰個佛骨啦。咁於是乎咧，就皇帝就好嬲啦，就將佢貶咗去，由原本嘅刑部侍郎就貶咗去做潮州做刺史，要即刻要出發，要去潮州啦。咁於是乎咧，當時咧佢冇辦法啦，即刻咧就帶晒所有嘅細軟啦，就去到呢個去潮州啦。咁途中咧就經過呢個南關嘅地方。咁呢個南關嘅地方，佢死啦！去到嗰度之後，呢個南關咧好大雪啊，根本上咧佢唔行去前面又唔得，退後又冇路，咁於是乎企喺度就唔知點算好啦。喺呢個時候咧，
佢嘅侄孫咧韓柏子就到啦，就救翻佢，幫佢掃除咗所有嘅雪，然後就俾佢順利可以去到潮州。哦，咁如是者佢終於知道原來嗰兩句嘅説話係點解。咁亦都咧有啲感慨啦。咁當時點解已經同佢講咗，佢自己冇留意咧？而家呢個時候先發現咧。咁佢就寫咗一首好出名嘅8句嘅詩，就講述呢件事件嘅。咁嗰8句詩係咩咧？一朝風就九重天，食遍朝陽路百千。本為聖朝除弊政，很將衰鬧識殘年。運橫秦嶺家何在？雪擁紅藍關馬不前。知與遠來應有意，故收吳骨上江邊。好啦，呢8句嘢就係呢8句詩咧，就係當時好出名韓愈出嘅。咁當然啦，對佢嘅對自己嘅政治嘅生涯咧，亦都有啲嘅感慨啦，寫出嚟。咁好啦，講翻韓柏子啦。咁大概60幾歲嗰陣時候咧，佢遇到呂祖啦。咁呂祖咧就導佢飛升，就成為咗呢個8仙裏邊嘅其中一個仙聖啦。咁呢個古仔咧就係、其實講話點解韓柏子同韓雙子會俾人混淆，就係因為係咁嘅原因咯。咁咧韓柏子咧佢嘅法器係咩啊？洞簫。我哋見到咧韓柏子咧佢係揸個洞簫嘅。呢個洞簫係咩用㗎？其實咧佢話説咧就係可以咧吹出啲妙韻嘅仙曲啦，能夠喚醒萬物啦，令到所有萬物好有生機嘅。咁呢樣嘢就係佢嘅呢個洞簫嘅功能啦。咁好啦，我好開心啊！即係終於咧8仙裏面講到何仙姑，因為好聖係嘛。咁啊係啊，好啊，咁啊大家亦都睇一睇我哋我哋道家嗰啲法力啦嚇。咁啊先為何講咗開寶蓮花講咗2句詩句，原來就應佢將來佢嗰位雪擁藍關馬不前嗰件事嚇，好出名嘅。韓愈自己一個大文學家，佢唔信神嘅，佢唔信佛唔信仙嘅，但係佢最後都要感覺到原來有神仙嘅存在，試咗2句説話俾佢，好感慨啊！咁啊，而家我哋講8仙裏邊唯一嘅女性係何仙姑啦。咁啊，我哋要好快講啦。咁啊，就何仙姑就係唐朝人啦。你搜翻前邊係啦。咁啊，公元808年，唯一道教嘅一個女性嘅仙姑啦。咁佢就出喺湖南省出世啦嚇。咁啊，師承邊位2位又係東華帝君同呂祖啦。咁所以呂祖你睇下好犀利，道教好多連3大仙人都係佢度。咁啊，我哋抄到邊基文字數咧講得好好嘅，或者冇時間我簡單呢個啦。咁佢話原來佢未出世之前咧，佢就曾經原來佢就喺一個湖南省裏邊行嚟行去一位仙女嚟嘅啊。咁啊就神本龍本神女住瀟湘湖南省，佢喺嗰度竹搭蓮花稿素上，原來佢就喺嗰度個蓮堂嗰度咧做咗仙女行嚟行去嘅。但因為佢可能覺得自己即係功力唔夠，所以佢就想託生人身，於是乎佢就託生喺姓何個家庭嗰度啦。咁啊出世之後呢個父母咧就有啲怨言嘅，就話點解會生女唔係生仔㗎？我哋咧舊時中國係咁㗎啦，即係冇人繼後香燈又唔開心。但係佢媽咪知道佢咧就根氣不凡，因為佢喺細個已經唔食佢媽咪啲奶，佢話要食蓮藕粉。咁呢個可能同佢前生咧，佢有一個仙女，佢喺呢個湖南嗰度喺個蓮堂嗰度行嚟行去啊，或者喺嗰度修練啦嚇。咁後來咧，佢就細個咧，佢就好中意咧，就係貼近嗰啲道士啊，或者女道士啊，女灌靈妙音，聽見人哋念道書經，佢就走去學嘅。咁啊，好唔好彩？佢13歲嗰陣時，父母雙已經係去世啦。神仙女託生喺一個普通嘅家庭，佢父母13歲都雙亡，唔係代表神仙女降落嗰個凡間，佢嘅父母一定係大官大貴或者係好好嘅。呢啲宿因嘅嘢，我哋冇得解釋啊！即係從呢件事件啦。咁後來咧，佢父母雙亡咗之後咧，咁佢就唯有跟一個女士啦，白頭嘅女士生活照顧佢啦。佢應該得13歲，咁但係佢仍然佢個根氣好厚喎。佢日誦黃庭言志理喎，日日都喺度念黃庭經，研究下嗰個黃庭經嘅道理啦。咁啊後來咧就感動到東華帝君啦。東華帝君咧就傳咗一個功法俾佢，就叫做傳譯煙，即係白雪成真嗰個用口水去行嗰個內功嘅功法嘅。咁啊喺嗰段期間裏邊，佢就啱啱就亭亭玉立啦，10零歲啦，係咪？咁啊好靚啊何仙姑，好多男人都想追佢嘅。咁佢就唔肯結婚，又唔肯制。佢見咁多狂風浪蝶咧，於是乎佢係唯有用咩辦法啊？詐癲狂啦！佢話詐作瘋癲是妙方，咁靚女，咁唯有當自己係傻㗎啦。咁啊
後面迎污都不計，即係將自己頭髮打散晒啊，將啲嘢自己整到自己好污糟啊！咁你啲狂蜂浪蝶咧就見到佢都走咗去啦。後來晚年咧，佢遇到邊個？遇到呂祖咧就渡咗佢啦，用仙途去渡佢啦。咁原來咧最後咧佢就翻去邊度？翻去金武葵會狼苑去。佢最後呂祖渡完佢之後咧，佢翻去天上邊咧，原來佢就係西王母嘅愛徒嚟啦，喺度講出啦，金武葵回狼苑去啦。咁啊，呢個就係何仙姑成道嘅一個好短暫嘅故事啦。好啦，咁啊，何仙姑有法寶啦，荷花啦。咁荷花有咩用啊？香傳萬里，導人修身啦，向惡呢個向善離惡啦嚇。荷花何仙姑。咁啊，下一位八仙係藍采和，即係你簡介一下啦。仲有兩個，咁啊藍采和啦，藍采和咧亦都係八仙裏其中一個，佢哋係唐代唐末嘅時候5代嘅金陵人嚟嘅。金陵即係而家嘅江蘇南京一帶嘅附近嘅地方啦。咁大概佢哋而家900幾年啦。原來藍采和咧話説咧，佢係有個仙緣，即係佢有宿世嘅姻緣嘅。佢原來喺之前咧就係未落凡間之前就係赤腳大仙轉世過去。咁當時佢喺上界，因為佢都係為咗報答不平啦，就扮咗天橋，咁啊俾佢貶咗落凡間咧，就要走一轉啦咁樣。咁佢嘅你見到佢件衫啊，或者佢嗰啲腳啊，嗰啲着鞋好得意嘅，其實咧佢係一隻腳着鞋，一隻腳唔着鞋，好容易認嘅啫，佢個特色。咁咧就成日咧都喺個大家小巷咧就行嚟行去，咁啊好似咧冬天咁樣啊咁樣。咁其實咧佢就話你知冬天啊，佢話有邊好似我咁逍遙自在咧？咁佢其實喺佢自己嘅經文裏邊咧，我哋揾一篇經文啦，佢自述佢自己咧就話：達達哥藍采和，我笑世人春夢婆，欲海沉欲海墮愛河，業債纏身受折磨，何止庵樂趣多，不貪富貴免風波。嗱，其實呢句嘅好好㗎講得，即係話我都唔好似你哋咁樣啊！你哋咁多為情為性為貪嗔痴，你睇我幾輕鬆，我中意點就點啦，係咪？咁所以一生裏邊咧，你俾人嘅感覺咧，都係好似好即係好瘋癲啊，或者佢哋成日唱歌，我中意唱歌啊佢。咁唱歌唔知佢做乜，傻下咁樣覺得佢。咁其實佢話咧，其實呢個先係我自己嘅快樂。咁佢咧其實咧係勸導世人咧，好似佢咁。咁大家點解要為咁多嘅名利去貪咧？咁好似我咁快樂過一日咪好咯。咁佢嘅法器咧就會係一個花籠咧，見成日會托住個花籠嘅。呢個花籠裏邊咧原來有好多寶物嘅喎。咁裏邊咧全部都係鮮花異果啦。佢只要拎一個鮮花異果出嚟，就可以變成咧一啲法寶啊，去救濟呢個群厄嘅。咁呢個就係佢自己嘅一個寶物啦，一個法器啦。咁好啦，咁啊最後一個啦。好啊，最後呢位啦就係曹國舅啦嚇。曹國舅簡單啲啦，佢就係國舅，大家都知道皇帝啲佢皇親國戚啦。咁原來咧佢就出生喺呢個宋朝1018年，佢離而家大概1000年啦。原來佢就宋仁呢個宋仁宗皇后嘅弟弟嚇，咁啊所以叫做國舅咯。咁佢形象就咁樣啦。咁如果佢文獻話佢嘅天資好純善嘅，咁啊同佢嗰個細佬唔同，佢細佬嗰個叫曹景直。咁我哋查文獻咧，原來佢兩兄弟嘅性格唔同。佢曹景直咧就喺朝廷嗰度出入咧，就喺度蝦蝦霸霸咁樣嘅。啊，甚至乎咧就話咧，佢曾經咧就係貪色，就睇中咗一個有夫之婦，咁啊就將嗰個佢嗰個有婦之夫嘅老公就殺死咗，跟住咧就禁閉咗佢個呢個老婆，就想娶佢，佢老婆死都唔肯。後來呢件事咧就驚動咗包公啊！呢個文獻有講噶，包公一審案冇得傾，就將呢個曹景直咧就殺死，即係斬頭啦嚇。咁佢亦都好覺得啊，細佬都俾皇帝俾包公殺死咗，佢對呢啲官場咧就覺得係唔眷戀啦。於是乎佢就話俾皇帝聽，我去修道啦。咁皇帝都冇佢奈何。啊，臨走之前咧，佢就俾咗個金牌佢啦，就話嗱，以後你有啲咩事攞啲金牌出嚟啦，可以護身嘅。有啲士兵追斬你咧，你攞個護牌出嚟，真係等於見到皇帝㗎啦。咁舊時就係咁樣㗎啦。咁啊俾佢出咗宮啦。咁啊後來咧佢就喺嗰個人世間度打滾啦，喺度修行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先後咧就遇到葉啦，遇到呢個我哋睇個基文啦。於是乎佢就遇到兩位咧就係呂祖同埋一位就係另一位先真就渡咗佢啦。就主要都係呂祖啦，咁啊渡咗去。咁啊有一次咧佢就呢個
攞個金牌出嚟，咁佢喺人間嗰度冇錢啊嘛，因為佢唔做皇親國戚啦嘛，咁佢就渡河啦，咁啊就過江嘅時間咧，咁佢就冇錢啦。你一個國舅冇錢啊，咁啊嗰啲船夫唔理你噶嘛，問你攞錢，咁啊攞錢佢於是乎之後成急之後就攞咗皇帝俾佢個免死金牌咧，愛嚟換個船夫。哇！呢個船夫發達啦嚇，歷史上。就係咁樣，就係因為佢有咁嘅本性，佢連呢啲皇帝嘅金牌咁重要，咪佢都棄如敝履啊，當垃圾啊，送俾你啦咁樣，即係所以佢程度有佢嘅因素，即係我哋少少嘢可以睇得出呢個曹國舅啦，佢個智慧去到邊咯。咁啊，呂祖咧將佢度化咗成為一個我哋中國嘅8大仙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啱啱嚟到呢度，差唔多完晒㗎啦。咁啊就我哋今日就簡簡單單嘅，佢有個法器嘅叫玉板。玉板有咩用啊？陰陽、定乾坤、法力高深啦。咁啊，每一個八仙都有佢嘅法寶。咁大家希望今晚咧經過呢個咧，我哋就將呂洞賓嗰個三味白牡丹嗰個思維咧就走失咗去啦。韓湘子咧就因為個個都約定俗成，個個都以為韓湘子，其實唔係嘅，係韓伯子嚇。咁我哋中國嘅八仙咧係我哋自己土生土長嘅大仙人啦。我哋見到佢咧，我哋都要敬個禮俾佢啦。咁多謝各位啦，今晚好。